邊個人都識佢噶啦。呢個僆仔賣啲仙家腐乳，不知幾好食啊！唔知點解咧，連啲豆腐嘅味道都唔絕不絕。嘿，點止啊？價錢又唔貴喎，窮家小戶咧都買得起。高門大戶賣酒席咧，又唔可以少得佢喎。你講真啦，食物仲有幾分鮮氣添啊！上服咧可以當藥，能使百病消除、遠近馳名，哇！簡直供不應求啊！俗語都有話啦，生意興隆通四海，財源茂盛達三江，正好形容佢而今嘅情況啊！孫發啊，吹牛仲叻啊！係啊，佢曾經就話喺山上面咧遇見神仙喎，話咧啲仙人咧傳啲仙法俾佢，仲取名叫做仙家豆腐乳。哦，咁佢有冇講呢啲係咩仙法？嘿，佢不知幾蠱惑啊！個個問到佢啲仙法嘅時候咧，佢就亂咁噏喎，話係由仙山採360種仙藥炮製而成嘅，所以啊，佢啲豆腐染咗仙家嘅氣味，非常好食。叫親佢當眾表演咧，佢就死都唔肯喎，成日都話咧呢啲天機不可泄漏咁話，大家咪唔信佢講嘅嘢咯。不過佢又幾叻嘅，唔使半年又開鋪頭，手頭上又有